我係次次，哦，我係子子，我係曼儀姐姐。次次好。萬兒情人節冇人約，所以過咗嚟維園追星。有明星啊，係好靚仔嘅希希 Chris 同埋 Jo B 啊，好多妹豬排隊啊，同 Free Boys 影相啊。想話我都係妹豬笑。係咪到我啦？係咪到我啊？好靚仔啊！真係好靚仔啊！好靚仔，好靚仔啊！我仲有上年嗰張，上年同3位大明星影嘅相。咁樣嘅我哋。追星啊，好靚仔啊！曼儀姐姐好靚，曼儀姐姐好靚。真人靚過上鏡啊！好多妹豬排隊啊，我好擔心啊！中意曼儀姐姐，係啊，好靚仔啊！我曼儀姐你好 fit 喎而家，鬼有啊！真係瘦咗好多，瘦咗又開心咗，起碼瘦咗15 kg 啊！係啊，失業就咁開心冇啊，重咗啊，做 gym 重咗噶嘛會。我咪變晒肌肉，跟住就係 fit 咗噶嘛，係啊，黏咗，大隻過你哋而家。一定。